我哋又見面啦！今日主要嘅行程呢，就去京都賞櫻，所以一大清早我哋就去咗 Toyota Rent-A-Car 度租車。呢幾日呢，我哋會喺京都自駕遊呢去睇櫻花。一入到京都，我哋就發生咗件好不幸嘅事件，就係啱啱超速被警察捉到啊！而家呢，就要去郵局度呢交罰款。今次超速嘅罰款呢係12000 yen。重新強調翻，揸車超速係一定唔啱嘅，大家呢一定要注意交通安全，遵守交通規則。頭先呢，我哋就喺進入清水寺範圍嘅一條主要道路上面俾人捉到嘅。咁呢條路限速呢30，我哋車速好似係42、43度，咁結果就俾人捉咗啦。我估呢係因為櫻花季節，太多車揸入京都範圍，所以呢警察就喺啲主要嘅幹道上面設置咗路障去捉一啲超速嘅車咯。其實我哋去過好多日本嘅地方自駕遊，京都市區呢係自駕遊最辛苦嘅地方，啲路呢又唔算係好闊，跟住有好多窄巷，仲要好多人同埋車，而且係好難揾到泊車位。我一啲日本嘅朋友咧都同我講，佢哋係好憎喺京都揸車㗎。下次如果再喺京都旅行呢，我都係搭返地鐵算啦。我哋喺京都第一個賞櫻地點就係祇園八村，佢係京都非常之有名嘅賞櫻景點。佢係一條大約200米長嘅石板小路，而兩邊呢都係種滿櫻花樹，小橋流水配上日本嘅舊式建築，非常之古色古香。幾年前我都喺呢度影婚紗相㗎。可惜現場嘅櫻花呢，仲係啱啱開花嘅狀態咯。我哋去完祇園八村之後，第二個景點就係圓山公園同埋八坂神社，距離祇園八村行路只需要10分鐘，所以我哋行過去就得啦。望落圓山公園嘅櫻花呢，係相對比較盛開嘅。呢度呢，仲有櫻花季限定嘅市集，有好多小食攤檔。除咗遊客之外，都有好多日本 local 都嚟賞櫻。呢個係圓山公園最有名嘅櫻花——紫園之垂櫻。發現呢度呢有個好特別嘅生日籤啊，係會根據你嘅生日嚟睇你嘅運勢。呢度就係八坂神社啦。今日第3個賞櫻景點就係速上鐵道，佢係一條長達582米嘅廢棄鐵道，兩邊種滿染井吉野櫻嘅櫻花，亦都係京都有名嘅賞櫻地點之一。
現場嘅櫻花呢都係啱啱開花嘅狀態，唔算係好茂密。呢度仲展覽咗啲舊火車嘅部件。相信過多幾日櫻花盛開嘅時候，呢度一定係好靚。不過建議大家要早啲嚟，如果唔係呢度真係太多人啦。終於到咗今日最後一個賞櫻景點，就係哲學之道啦。哲學之道係位於左京區嘅沿河散步小徑，沿途係種滿咗好多櫻花樹，都係京都賞櫻必到嘅地點之一。第一次聽到哲學之道呢個名呢，係源自於村上春樹嘅一本巨著，叫做《挪威的森林》。利申我係冇睇過呢本書嘅，咁啱呢，身邊有朋友係好中意，所以呢，我先知道有呢個地方咯。我覺得哲學之道呢係一個好有詩意嘅地方，同傳統老街嘅祇園百川感覺係唔一樣嘅。呢度呢係屬於比較恬靜，我個人嚟講呢係比較中意哲學之道。哲學之道側邊呢，仲有條小小嘅商店街。我買咗呢個櫻花 latte 啊，味道甜甜地就冇乜特別咯。今日賞完成日櫻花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去酒店 check in 啦。我哋入住嘅係京都十條阿里斯頓酒店，佢嘅位置呢係距離京都車站比較遠嘅十條。酒店大堂提供咗各式各樣嘅基本用品，例如睡衣、拖鞋同埋洗漱用品等等。我哋呢就會住4日3夜，價錢總共係港幣3654蚊，每晚平均係港幣1218蚊。櫻花季嘅酒店真係好貴啊！所以呢，我哋選擇住遠少少咯。酒店房呢，就同一般嘅商務酒店一樣，非常之細。而洗手間呢，都係冇乜特別嘅。今晚我哋約咗一間喺京都都幾有名氣嘅燒肉店，佢嘅名叫做京之燒肉處宏。一坐低呢，佢就已經上咗前菜。本身我哋 book 咗呢係6000yen嘅套餐，去到現場呢，我哋就升級咗做7000yen嘅套餐。牛肉壽司呢，好好食啊！牛舌都唔錯。
我本身係超中意食葱嘅，所以呢份9條葱肉卷真係好好食，而且仲有好多肉汁添。牛裙邊肉呢真係好嫩滑，而臘排呢都係入口即溶㗎。最後呢，就係以韓式石鍋飯作結。今日真係好滿足啊！睇咗想睇嘅櫻花，食咗想食嘅燒肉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